弟兄姊妹你好，又係牧者與你。今日咧會仍然想同大家分享詩篇，係詩篇105篇第一、第二節嘅。等我讀俾你聽啦。佢咁樣講，佢話：你們要稱謝耶和華，求告他嘅名，在萬民中傳揚他嘅作為。你們要向他歌唱，歌頌他，講論他一切奇妙嘅作為。點解想分享詩篇105篇咧？第一、第二節咧，因為喺過往幾日，我聽到有人分享見證，講關於神咧俾一首歌佢，話俾佢聽咧，天父會保守佢嘅，天父必保守佢。佢就經歷神嘅保守，佢經歷神嘅供應。咁咧，我又喺前幾日，我就睇咗一個嘅靈修嘅小品，佢就講關於喺聖經裏邊記載，音樂咧能夠令到我哋得到安慰、得到醫治、得到鼓勵。我就諗起詩篇，經常都會講到咧，我哋需要去歌唱啊、讚美神嘅。其實新約都有㗎，我哋要用詩章、頌詞、靈歌，彼此唱和，心被恩感咧，去歌頌神。所以咧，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哋需要有呢一種歌唱、歌頌神呢一個嘅屬靈操練嘅。所以咧，我鼓勵你咧，能夠諗下有啲咩詩歌咧，係能夠讓你可以得到鼓勵啦、提醒啦、安慰啦。因為好多時候喺我哋嘅屬靈嘅生涯，或者我哋屬靈嘅旅程裏邊咧，我諗會遇到好多嘅困難嘅挑戰嘅。詩歌咧能夠令到我哋得到呢一個嘅安慰、鼓勵或者醫治嘅。嗱，你會睇到詩篇佢咁樣講話，你們要稱謝耶和華。佢第一樣要提醒我係咩咧？我唔知你有冇諗到？你諗稱謝嘅意思係咪即係話上帝俾咗啲嘢我，所以我要去多謝佢？的而且確，不過有一樣嘢更加重要，你點解要稱謝佢？有冇諗過？其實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同神有關係，神拯救咗我哋，我哋能夠成為神嘅子民、神嘅兒女，咁就唔一樣啦。所以我哋有呢種身份嘅時候，我哋就要明白，我哋要去感謝、稱謝神、讚美神，然後我哋就能夠因為呢種身份，我哋去求告神。去求佢揾佢，讓佢能夠去幫助我哋，看顧我哋，醫治我哋。我哋知道神同我哋一齊，跟住因為呢種經歷，我哋能夠去傳揚，話俾人哋聽，去見證神嘅看顧保守，好自然嘅。當我哋明白咗我哋同神有一種關係，我哋好肯定呢種關係，跟住我哋好自然會有回應，我哋會去向神唱歌啊，話俾神聽，神啊，你真係愛我嘅，神啊，你真係看顧我，神啊，你真係公義嘅。跟住唔單止係咁，我仲要歌頌神，唱俾其他人聽，我神真係偉大嘅，我神真係公義，我神真係信實嘅。我神真係賜福俾我，我神真係看顧我。跟住喺我生活嘅裏邊，我仲會同人去講論啊，話俾人哋聽，我點經歷，我神係幾真㗎，神係我嘅神啊。所以呢兩節詩咧，好能夠俾我哋明白，我哋同神有關係，我哋確實同神有關係。以致我哋能夠因為呢種關係，我哋會有行動、經歷，我哋會回應。希望我哋能夠好有呢種屬靈嘅操練，
以至咧我哋能夠明白點解我哋要唱詩讚美神，唱俾神聽，又同樣嘅唱俾其他人聽，知道我神係值得讚美。同樣喺生活嘅裏邊，我哋會見證神嘅自己。讓我再讀一次呢個詩篇105篇俾你聽。佢咁樣講，佢話：你們要稱謝耶和華，求告他嘅名，在萬民中傳揚他嘅作為。跟住你們要向他歌唱，歌頌他，講論他一切奇妙嘅作為。讓我哋一同好嘅思想詩篇105篇1至2節，讓我哋能夠經歷讚美，經歷點樣去榮耀神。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